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今期咧睇呢個標題都睇到啦，咁就係講咧台灣一啲較為出名嘅猛鬼酒店。因為始終咧台灣咧就係好多香港人都會想去旅行嘅地方啦。可能其他即係東南亞其他地方啲人都會去台灣。所以咧佢當中一啲如果猛鬼酒店的話咧，大家可能咧就會覺得咧貼近於呢個生活咧就多少少。由於咧先嗰排咧我就多嘢搞喎，結果咧就更新咧就慢咗一啲。最慘咧就連答讀者嘅留言亦都慢咗起嚟啊！因為其實呢部分咧我不嬲都幾注重下嘅。留言嗰度咧我通常都會盡快就答。但係咧因為就實在太多嘢搞，變咗咧今次呢個禮拜啦，答留言都慢咗。同大家都講聲唔好意思先。如果大家睇完呢期嘅節目咧覺得中意嘅話咧，記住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其實我而家發覺咧分享俾朋友呢樣都好重要嘅。因為咧，其實就而家 YouTube 咧，我如果用呢個搜查鬼故的話咧，基本上咧你係完全揾唔到我個台嘅。基本上所以咧，而家個台嗰個睇嘅人數咧個增長咧係好慢嘅。基本上咧都係靠啲舊嘅讀者睇咁樣。既然喺佢唔幫手嘅情況之下咧，如果你身邊咧有啲都中意聽古仔嘅朋友咧，亦都不妨試下咧，就介紹俾佢哋聽。試下可唔可以靠咁樣咧，就拓闊少少個讀者層啦。另外啦。如果你想支持本台發展嘅話咧，亦都可以透過咧 Super Fans 功能咧嚟支持我哋嘅。而除咗 Super Fans 功能之外咧，亦都可以透過以下嘅方法咧嚟支持我哋。好啦，呢度借少少時間，多謝幾位朋友先。我哋分別就係 Liu Jimmy 啦、Goose Wong、黎芬章、Yang 妹、Wei Wei、Helen、Jojo。佢哋咧就係透過 Super Fans 支持咗我哋嘅。另外咧亦都有個聽眾咧就透過咗 WeChat 支持咗我。但係咧由於佢就冇寫低嗰個詳情啊，所以我就唔知道佢叫咩名。變咗咧冇得鳴謝佢啦。無言感激啦。所以如果大家第日用 WeChat 嚟支持我嘅話咧，就可以喺詳細情形嗰度咧就寫低大家嘅名。等我都可以多謝下大家。好啦，唔阻大家時間，我哋開始啦。如果提到台灣嘅酒店最多呢個靈異傳聞的話呢，相信都非呢個台灣君悅酒店莫屬噶啦。但係咧講起上嚟呢，其實呢就都幾奇怪嘅。因為君悅酒店呢本身嘅來頭呢就唔細啦。佢就係呢個君悅集團嘅酒店裏邊其中之一啦。亦都係咧台灣呢第一間嘅5星級酒店。亦即係話呢，佢個級數呢，你同香港嘅半島啊或者四季酒店呢係有得比嘅。佢係喺1990年咧就開幕啦。最初咧就叫做台北海悅大飯店嘅。喺2003年咧，收尾就改為咧做呢個台北君悅大飯店啊。到2013年咧就改成咧而家呢個咧台灣君悅酒店呢個名啦。但係咧佢亦都係咧以呢個咧做呢個猛鬼出名嘅。佢就俾呢個知名嘅酒店訂房網站啦，就 Hotel.com 啦，就列為咧全球10大咧猛鬼酒店之一。佢就排第10嘅。但係咧亦都係亞洲咧唯一一間咧榜上有名嘅酒店。都算係為台灣爭光啊。講到裏邊咧嘅靈異事件咧，你都唔好我哋都唔好講故事先啊。首先咧都要講下咧，佢就係佢酒店咧本身一啲奇怪嘅設計。其實咧好多時咧佢搞到呢啲咁嘅疑魂陣陣嘅情況咧，你都唔好話怪人哋。基本上咧其實佢自己咧都做得咧係好怪嘅。首先咧就喺酒店嘅大堂裏邊咧，當時啊就居然咧就會畫咗2條咧就大符咧喺度咧就當係飾物。張符有幾大咧？基本上係同一道門咧一樣咁上下大嘅。就放咗喺咧酒店大堂嘅當眼處啦。你無端端擺2張咁大嘅符咧，就不其然咧就令人聯想到咧，你酒店可能有啲靈異事件發生，就需要用啲符嚟壓制啦。你其實好簡單噶，人通常都係咁諗噶啦。你好對你唔會覺得咧佢會貼啲符出嚟噶嘛？正如你屋企咧唔會無端端貼張符出嚟一樣啦。其實咧佢當時咧酒店都有解釋嘅。就話咧其實咧嗰2幅嘅符咧其實就唔係符嚟嘅，就係嚟自咧呢個大師咧就林雲嘅手筆。就其實咧係一啲咧招財啊、帶嚟好運啊符咒。當然啦，啲人覺得佢純粹就係語言藝術啦。你無端端係點會喺酒店嘅當眼處貼啲咁嘅符出嚟啊？收尾佢亦都收尾又改口啦。又話都唔係，佢哋只不過咧係啲藝術品嚟嘅啫。由於咧呢2條符咧經常咧都俾人咧攞嚟詬病啊，成為咗焦點啊。收尾咧佢而家咧已經換走咗噶啦。
咁啊，但係咧你唔好以為佢換走咗就算啦，佢又無端端咧喺換走咗隔離嘅地方咧就擺咗一個咧嗰啲就藍寶安園，即係好似係外國人嚟嘅咁啊雕像喺度。咁應該都唔係雕像啦，應該可能都係一個蠟像嚟嘅。咁啊，即係栩栩如生咁樣啦。咁你即係如果你有兩張符，啲人覺得有問題，咁你即係搬走咗去，咁啊算啦。但係你無端端你又再放個蠟像喺度，即係啲保安員喺度，咁啊即係算係咩意思咧？咁有時咧都可以講話咧，佢呢啲有咁多呢啲咁嘅傳聞啊，都係佢自己攞嚟嘅。咁亦都當然啦，咁其實佢嘅解釋咧好多時都可能係一個藉口啦，可能真係佢本身酒店咧係有一啲問題喺裏邊，就真係需要揾啲人嚟鎮壓不可嘅，咁所以咧先至會有咁嘅情況出現啦。咁啊，另外當時嚟計咧，亦都話咧，佢喺酒店個天花嗰度咧，就有一個好大嘅風鈴。咁啊，一般嘅都市傳說都講啦，咁基本上嗰個風鈴咧就攞嚟咧就做鎮鬼之用嘅。嗱咁樣嗱，以我對玄學嘅知識啊，即係都唔係咁深啊。嗱，風鈴咧就好少聽話用嚟鎮鬼嘅，但係咧你掛咗風鈴咧就會招鬼啊真。因為風鈴嘅原意咧就係咧幫你咧，即係佢一吹就有響聲啊，本來咧就係幫你帶嚟呢個名氣啊。即係令到你咧可以出名咁樣，咁但係咧就佢係一個咧雙刃劍，咁啊除咗咧能夠為主人帶嚟呢個名氣之外咧，好多時咧風鈴咧亦都會招鬼嘅。咁你擺一個咧咁大個風鈴喺度咧，咁你即係惹埋啲即係遊魂野鬼嚟到咧，亦都不足為奇。咁啊而一般咧，通常啲人咧住過之後嘅住客咧，就對呢個酒店咧有啲咩評價咧？咁啊，如果就於靈異方面咧，咁佢哋通常咧都會講啦。咁就例如咧，佢話酒店裏邊嘅電視機咧就會自動開閂嘅。咁啊，同埋咧冇人用廁所嘅時候咧，都成日有啲馬桶嘅沖水聲。咁喺夜晚瞓覺嘅時候咧，就居然咧會聽到一個咧陌生嘅打鼻鼾聲嘅聲音啊！咁更加咧就會喺房裏邊咧聽到腳步聲啦、講嘢聲啦。咁同埋咧俾鬼擲嘅次數咧，即係個人次啊，亦都幾高啊！咁啊，而且擲都不特止啊！好多人咧被擲完之後咧，個身上面咧亦都會出現一啲咧，即係唔知點樣得嚟嘅一啲爪傷嘅爪痕。咁啊，當中亦都有啲人 po 嗰啲相上嚟嘅，咁就的確就係好似一啲真係俾嘢找到咁嘅痕跡啦。咁當中咧，呢啲就係較為普遍咧，就聽翻嚟咧，佢哋即係當中覺得呢間酒店有靈異嘅地方啦。咁本來一啲零零碎碎客嘅評語咧，就未必會令到佢咁出名嘅。咁但係咧，收尾咧就有一單事件啊，咁就係喺呢個咧2001年嘅時候咧，韓國嘅知名女星金賢正咧就去到台灣咧就出席呢個金鐘獎嘅頒獎典禮。咁當然啦，一個明星嚟到咧就唔會住普通酒店啦，咁揀翻一間5星級嘅酒店咧就好正常噶啦。當佢入住嘅時候咧，佢最初1-2日咧就冇乜問題嘅。咁啊，但係話說咧，有一次咧就佢出席完夜晚一啲活動之後啊。咁啊，第二朝早咧做完嘢之後咧，咁啊跟住夜晚咧先至再要做嘢，咁中間有一段時間咧就空檔嚟嘅，咁佢咧就唔諗住四圍行啦，就諗住喺酒店度咧就即係瞓一瞓，補一補眠啦。咁點知咧就係呢一瞓咧就出咗事啦。咁啊，首先當佢瞓嘅時候咧，咁就講翻，咁佢就怕乾啦，咁啊當然就將嗰啲窗簾嗰啲厚嗰啲窗簾啊拉晒，咁間房咧就變翻好似夜晚咁啊漆黑一片啦。咁啊就係收尾喺呢個安靜嘅情況下咧，就諗住都好好瞓翻一覺啦。但係咧點知咧，當佢瞓到半腦嘅時候咧，佢就突然咧就俾房裏邊咧個電視聲咧嘈醒咗。咁佢一睇咧就發覺，咦，個電視真係着咗喎。但係咧個電視就唔係佢開嘅。咁佢亦都身邊咧張床嗰度咧亦都冇嗰啲電視遙控，即係就唔會話唔小心瞓下覺砸到啦。咁啊，佢開過一次都算啦。咁啊，可能係啲普通嘅線路問題啦，咁佢亦都即係唔深究啦，咁啊真係熄咗電視就算。咁之後咧就繼續翻去瞓覺。咁但係咧點知咧，當佢瞓覺咧都瞓着咗冇耐嘅，之後咧個電視咧又再咧重新咧就即係着咗，咁佢又俾電視聲咧嘈醒咗。咁一睇咧就嗰啲開始覺得奇怪啦，即係頭先開一次都算啦，今次又再嚟。咁啊，但係佢都唔理啦，咁啊照樣又走去熄翻個電視啊，再瞓啦。電視機不斷自己開呢個情況咧，點知就不斷咧重複咁樣發生啊！咁佢令到佢都不勝其擾啊！咁啊，收尾佢就嬲起上嚟咧，就直情咧就將電視機嗰個插蘇咧就掹咗。咁啊，諗住一了百了啦，即係無論你啲咩線路問題啊都好啦，你掹咗插蘇咧，咁啊個電視點都唔會再着噶啦。咁啊，於是乎咧，咁佢就安心咧，又再走去瞓覺啦。咁啊，而就喺佢咧就瞓到咧呢個半夢半醒之際咧，咁佢突然之間咧又聽到電視機聲。咁呢一剎那咧，佢就好奇怪啦。
咁當時呢個電視機咧就唔係收到啲咩台嗰啲電視節目嚟嘅，咁啊純粹咧就係啲雪花畫面嗰啲沙沙聲，咁啊當然又覺得咧好唔滿意啦。咁但係咧喺呢剎那咧，佢又諗翻起咧，其實頭先咧就已經將個電視機個插蘇咧就掹走咗，但係個電視機咧仲可以自己開着喎。咁呢一下咧就即係令到佢咧就非常之震驚啦。咁而就喺佢驚之餘咧，咁啊即刻想坐起身睇下點算啦。咁啊點知咧就發覺咧自己成身都喐唔到，咁啊即係俾鬼壓啦。咁啊通常咧俾鬼壓嘅情況咧都係你喺半夢半醒嘅時候發生嘅啫。但係當你醒咗之後咧，即係已經清醒咗之後咧，都仲係喐唔到咧，呢個情況就較為少見嘅。咁啊結果咧佢就係咧，因為佢側側地瞓咁樣嘅，咁佢係望到個電視機，咁啊又喐唔到，咁啊只可以咧就睇住個電視機個熒光幕啦。咁個熒光幕咧本來咧就係咧即係一片雪花，即係冇信號嗰啲咁嘅情況嚟嘅。但係慢慢咧喺雪花裏邊咧就開始咧就浮現咗一個人影嘅，即係一個人頭嘅影像出嚟啊！嗱，咁啊個人頭嘅影像咧就慢慢咧就由咁啊最初咧有一個好粗略嘅輪廓咧，慢慢咧就變成咗咧好清晰嘅一個樣。咁啊當時嚟計咧，佢直情咧就見到咧嗰個人頭咧係一個女仔嘅頭嚟嘅。咁但係咧五官咧就睇得唔係咁清楚啦。咁啊可能因為本身個雪花畫面即係托底嘅關係啦，咁啊變咗睇得冇咁細緻。咁但係咁啊已經夠驚嚇啦。咁啊同一時間咧，咁個身體咧就喐唔到喎，咁就更加驚。即係你無端端咧就硬實實咁樣咧就要望住個電視機。咁於是乎咧佢就收尾就驚起上嚟啦，就孭埋眼咧就喺度不斷咧就即係咩識得個經咧都念晒出嚟㗎啦。咁啊就喺佢咧不斷念經咧念咗咧差唔多咧你當10分鐘到啦。咁我身體咧就慢慢咧開始咧就喐得翻。咁我喐得翻之後咧，第一件事咧就當然咧就即係乜都唔理啦，就衝咗出去間房裏邊。咁啊去咗去隔離房咧就揾佢嗰個助理啦。咁佢一見到佢助理開門咧，佢就衝咗入去間房，咁啊同佢講話佢自己間房發生咗啲咁嘅怪事啦。咁就話咧就唔可以再住落去噶啦，咁啊一定要即係換酒店。咁啊始終咁佢係大明星啦，咁佢啲助理都要聽佢講啦。咁啊，收尾咧，佢自己咧就留翻喺佢助理間房裏邊，就叫咗佢助理咧就過去咧，就幫佢執行李，同埋咧就安排咗咧就轉咗去咧另一間酒店度住。咁啊，但係咧據佢助理咧即係執完嘢翻嚟講咧，就話佢入去房裏邊執嘢嘅時候咧，個電視機咧就其實係熄咗嘅，就冇出現頭先阿金賢正所講嗰個咁嘅情況。咁但係咧咁啊，金賢正亦都唔理佢啦，咁啊決定都係要換酒店。咁佢哋亦都幫佢安排好噶啦，咁收尾咧就幫佢轉咗去第二間酒店度住。咁其實咧喺呢個時候咧，其實佢啲助理咧都有少少怨言嘅，即係覺得可能係金賢正自己咧就即係疑神疑鬼啦，咁啊搞到佢哋要額外做多好多工作啦。咁啊收尾咧就金賢正咧就真係轉咗去第二間酒店啦，但係咧就唔知點解佢個助理就冇跟埋過去喎，咁佢就繼續咧就住翻喺咧即係君悅嗰度，即係佢最初咧都有埋怨咧，即係金賢正麻煩嘅，即係疑神疑鬼咁樣啦。咁但係收尾咧都唔好耐咧。即係佢呢個咁嘅埋怨嘅情緒咧就消失咗啦。咁啊點解咧？因為佢自己咧都遇到咧差唔多嘅怪事啊。咁佢就發覺咧，收尾佢再喺間酒店度住嘅時候咧，好似夜晚嚟嘅。咁啊照瞓覺啦。點知瞓到半夜咧，個電視機咧就真係又自己着咗。即係佢又係冇撳掣咁自己着咗啦。咁啊當時咧最得人驚嘅地方就係咧，當佢擘大眼嘅時候咧，佢見到間房嗰度咧，居然咧就有一個咧即係吊咗喺天花板度嘅女鬼咧出現咗。咁個女鬼咧就本身咧就冇望住佢嘅，咁啊即係佢啲長頭髮就披頭散髮，就見唔到佢即係個樣。咁當時個助理就好驚啦，諗住又即刻自己走啦。咁點知又發覺佢自己咧又係喐唔到喎。咁啊結果咧就喺度硬生生咁樣咧就都要睇住嗰個咁嘅女鬼啦。咁啊當然啦，佢收尾亦都係孭埋眼啦，又係咩經都念晒咁樣啦。咁啊後來咧收尾咧亦都收尾個身捉得翻嘅。咁啊到佢再睜開眼嘅時候咧，嗰個女鬼就唔見咗啦。但係個電視機咧就依然係開着。咁啊呢一剎那啫就咁，因為有金賢正嘅經驗喺前邊啦，咁我就知道應該唔係自己咧疑神疑鬼啦。咁啊即刻咧佢自己咧都離開酒店度啊，嗱嗱聲咧就走過去另一間酒店咧，就去到同阿金賢正咧就會合。咁啊由於呢件事咧，當時咧咁應該咧就喺2001年嘅10月1日啊，就上咗去台灣嘅聯合報啊。咁啊經過呢件事之後咧，咁大家咧就更加咧就即係對呢個君悅酒店鬧鬼嘅事咧就變得即係確信不疑啦。咁啊從此之後咧，君悅酒店咧就搣唔甩咧猛鬼酒店咧呢一個名啦。咁啊收尾啲人咧亦都講翻，咁就即係點解君悅無端端咧即係會咁猛鬼嘅咧？就係主要原因咧就係佢哋揀錯地方嚟起間酒店啊。
因為佢酒店嗰個原址咧，就據當地嘅居民講翻咧，其實咧就喺日軍佔領期間咧，嗰度咧就係日軍嘅一個刑場嚟嘅。咁啊，相信大家都知啦。咁啊，喺二戰嘅時候咧，日軍即係所到之處啊，即係佢哋佔領咗個地方咧，佢哋咧就不斷咧都會殘殺咧當地嗰啲市民嘅。咁所以咧嗰度作為一個刑場的話咧，即係你殺過嘅人咧，應該都係即係都。即係成千上萬就唔夠膽講啦，但係你即係成百上千呢個情況咧，就肯定會有噶啦。因為當時啲日軍應該都真係殺人唔眨眼噶啦。咁啊，據聞咧，佢哋都即係殺完啲人之後咧，就求其咧就喺側邊咧就揾個坑咧，就即係擁埋咗佢哋就算。咁啊，即係變咗一個亂葬崗啦。咁啊，當時即係嗰啲不幸被殺嘅人咧，本身咁樣俾人咁樣殺咗咧，即係怨氣已經重噶啦。之後死後仲冇得安葬喎，仲要埋喺個亂葬崗度啊。咁啊，當中個怨氣深嘅程度咧，亦都可想而知。咁啊，後來啦，咁啊，日本戰敗，咁啊離開咗台灣。咁啊，當時咧台灣嗰邊咧就將嗰個當時日軍佔領嘅刑場咧就改建啊，咁啊變成咗一個兵營啊。咁就當中咧。其實係佢哋話咧，就喺呢個兵營嘅時候咧，就已經好多意外發生噶啦。咁啊，只不過咧當時咧，佢哋就用咗啲強硬嘅手段咧，就將啲事咧就壓制咗落嚟。咁啊，即係冇傳到出去咁解嘅啫。咁啊，但係到個兵營起好咗之後咧，其實咧亦都咧即係怪事咧，亦都不斷再發生。咁啊，當中咧亦都出過好多意外啦，即係例如啲槍支走火啊，咁啊傷到人啊咁樣。咁啊，亦都有嗰啲當時站崗嘅士兵啊。咁啊喺自己嗰個崗位站崗嘅時候咧，就無端端咧就即係吞槍輕生啦。咁啊，其實咧呢度咧我亦都聽嗰個故事嘅，咁嗰度就，但係我唔肯定呢個故事就係相同喺呢個地方度嚟啊。咁但係就當故事咁樣聽下，我就略略咁講一講啊。咁啊，其實當時咧個兵營咧亦都盛傳咧有鬧鬼噶啦。咁咧所以咧啲士兵咧本身咧都係戰戰兢兢咁樣。咁啊當中咧就係一個咧就啱啱就受訓完嘅士兵啊。咁就即係要去嗰度咧，就喺個較為偏僻嘅地方咧，就站崗咧就要守夜啊。咁啊，其實咧佢最初咧，因為即係嗰度多傳聞啊嘛，咁佢自己本身個人又冇膽，咁佢咧就唔係好想去做嘅。咁但係咧，始終你軍令如山啊，咁人哋編排到落嚟，咁你又冇得唔做啦。咁啊，結果咧，收尾佢都咧就去咗嗰度咧就站崗啦。咁啊，但係佢最初嘅時候咧，就當然係即係一度企一度驚啦。我點知咧，收尾咧試過有一晚咧，當佢站崗嘅時候咧，就見到咧有一個咧着旗袍咧個樣咧好靚嘅女仔咧，即係走埋嚟佢嗰個崗位度咧，就同佢傾偈。咁啊，當兩個人咧收尾咧就因為夜晚成日咁樣見面咧，就開始咧就大家熟絡咗起上嚟。咁啊，當中咧亦都發展到咧就類似有少少情侶嘅關係啦。咁就亦都做咗一啲纏綿嘅事啦。咁就嗱，咁嗰啲因為做過呢啲事之後咧。個士兵咧就開始咧就有啲轉變啦，佢就唔再討厭咧就夜晚去站崗，仲主動咧就即係要求啊，大家就唔使去輪班咁去站崗啦，佢就自願咧夜晚咧就自己走去站崗。咁啊初初啲人咧就好啊，咁啊無端端有人即係替自己唔使大家輪住嚟去站崗啊，即係件好事啊，咁大家都好樂意咁做啊。咁但係咧當時間慢慢過去咧，啲人開始懷疑啊，即係點解個士兵無端端最初咁唔想去嗰度站崗，而家咧就好似站上癮咁樣咧？咁啊，於是乎咧，咁試過咧，就有啲士兵咧就偷偷地咧就去夜晚黑嘅時候啊，就喺個士兵站崗嘅時候咧就去偷睇佢啦。咁竟然咧就發覺嗰個士兵咧就喺站崗嘅時候咧就對住啲空氣咧就喺度講嘢。咁啊講嘢都不特止喎，之後咧仲要咧就即係佢收尾咧就對住啲空氣咧就做咗一啲咧即係有啲纏綿嘅動作啦，就好似同個女人咁樣。咁啲士兵咧個個睇到眼都突埋啦，即係懷疑佢即係究竟係撞鬼啊定係黐咗線啦。咁啊，但係因為佢平時咧即係講嘢咧就正常嘅，就唔似係黐線喎。咁啊，應該都係撞鬼嘅多。咁啊，件事收尾就傳咗喺啲上級度。咁啊，啲上級咧收尾就勒令咧，就唔俾嗰個士兵咧就再夜晚去嗰個崗位度站崗啦。咁樣咧，點知咧嗰個士兵咧收尾咧就因為冇得站崗啊，咁就即係同佢嗰啲上頭咧就爭辯啦，話自己一定要去站崗啦。但係嗰啲上頭本身都即係已經收到消息，知道係因咩事，所以即係唔俾佢去站崗噶嘛。咁當然就好堅決咁樣唔俾佢去做啦。咁收尾咧嗰個年青嘅士兵咧就因為咧就冇得喺嗰度站崗，咁啊收尾咧就試過有一次咧就唔知佢係個情況係點樣嘅情況下啦，佢就去到嗰個崗位嗰度咧就即係吞槍啊，咁啊輕生咗。嗱，咁呢個故事咧就係咪就係我就因為我都冇乜印象啊，我唔知係咪就係發生喺嗰個兵營嗰度啦。
咁但係咧我就聽嗰個類似咁嘅故事啦。咁啊而家姑且就算啦，入埋佢數啦。咁啊當係嗰個兵營裏邊發生嘅事啦。咁就因為咧就由亂葬崗開始啦，之後兵營嗰度亦都不斷有人死啦。咁其實嗰度咧基本上就變咗一個大空之地嘅啦。咁因為咧可能當日咧嗰個酒店集團負責選址嘅人咧就冇詳細去睇過呢啲民族方面嘅事啊，亦都冇乜考究過個歷史。咁啊單純咧就覺得咧嗰個位置咧就係市中心區，所以咧就揀咗喺嗰度咧就即係起咗間酒店。咁啊可能後尾咧就因為起咗之後咧，咁啊先至知道咧原來有啲咁嘅麻煩嘅事嘅。咁啊相信大家都會明白啦，你起一間酒店咧即係唔係講少啊嘛，用嘅錢啊，即係你起咗咧你好難咧就無端端就話唉唔好啦，我唔用啦，搬去第二度咧，就即係唔可以咁樣噶嘛。咁可能因為就係咁樣，即係走又冇得走，但係咧亦都有靈異事件發生。咁所以咧亦都咧就變成咗咧點解酒店最初開始嘅時候咧，咁啊又要喺個大堂度擺符啊、擺風鈴啊，做咗咁多呢啲古靈精怪嘅風水陣啦。咁啊而亦因為咧佢個即係有本身嘅歷史背景啦，就再加上去咧，即係喺營運嘅時候咧就發生咗咧咁多唔同嘅靈異事件，咁就令到呢個酒店變成呢個全球10大猛鬼酒店之一咧，就應該都係名不虛傳噶啦。好啦，咁跟住落嚟咧就要講另外一間嘅猛鬼酒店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咧位於呢個台北市嘅火車站同埋地鐵站嘅入口旁邊嘅台北凱撒大酒店。嗱，咁啊呢個酒店咧都不嬲咧都有好多咧靈異嘅傳聞噶啦。咁啊當中咧就話佢嘅頂樓裏邊嘅尾房咧就係最猛鬼嘅一個地方。咁啊試過曾經有客人咧就入住嗰度啦。咁啊點知佢一嘟完卡之後入房裏邊嘅時候咧，就聽到咧耳邊咧有個女人咧就用英文咧同佢講嘢。咁啊嚇到佢咧，收尾就即刻換酒店嘅。咁但係收尾咧，亦都有唔同嘅故事就傳咗出嚟啦。咁呢一個咧就喺討論區裏邊呢，一個網民咧就講翻自己嘅經歷嘅。咁就話咧，其實當時咧佢就因為工作關係啊，佢即係喺台灣其他地區嘅，咁啊要去台北嗰度做嘢。咁啊公司就安排咗佢咧就入住呢個凱撒大酒店啦。咁啊基本上咧佢到埗之後 check in 咗啦，即刻咧要投入去個工作裏邊噶啦。咁啊，收尾就忙咗一日啦。到做完嘢翻到去酒店嘅時候咧，即係已經食完晚飯噶啦，都已經夜噶啦，即係10點零11點咁上下時間啦。咁佢收尾就梳洗完之後就諗住瞓覺啦，因為基本上咧佢第二日咧都仲係要做嘢嘅。咁啊，就當佢瞓覺咧，瞌着眼冇耐嘅時候咧，就突然之間咧就聽到咧佢拍門聲。咁啊奇怪啦，你酒店無端端點解會拍門咧？即係佢又冇叫啲 room service 嗰啲。咁於是乎咧，佢就即係走去個門口嗰度啦，就去個防盜眼度裝一裝啦。咁啊，但係嗰陣時咧個拍門聲就已經停咗噶啦。咁所以咧佢喺防盜眼度裝出去嘅時候咧，佢發覺咧就咩人都冇喺度嘅。咁佢於是以為自己咧可能半夢半醒之間咧就聽錯咗啊。咁所以咧佢就收尾咧就自己翻床度咧就繼續瞓覺。咁點知咧就當佢就瞓着冇耐之後，又聽到咧個拍門聲。咁啊又俾拍門聲整醒咗啦。咁啊，於是乎咧，佢就即係走去個門口嗰度啦，佢都冇行埋去啦。即係我諗佢離個門口即係2、3尺嘅位置度啦。咁啊，大聲同出邊講啦，即係話你揾錯門口啦，咁樣即係咁同佢講啦。咁但係點知講完之後咧，嗰啲拍門聲咧依然係繼續喎。咁嗰個時候咧，其實咧佢就已經係有啲嬲噶啦。咁於是乎佢就行埋到門度，咁就諗住喺個防盜眼度裝一裝，睇下究竟咩人係咁喺度拍門啦。咁但係咧，當佢防盜眼咧今次裝出嚟嘅時候咧，即係佢上一次嗰時見到咧，其實就係個走廊個影像嚟噶嘛。但係今次咧，佢望出去咧就冇喎，即係完全咧個防盜眼望出去咧就漆黑一片咁樣。咁啊而呢個時候咧就拍門聲啊停咗。咁居然咧就有人咧喺外邊咧就擰佢個門柄啊，即係諗住好似夾硬要擰開道門入去咁樣。咁啊變咗個門柄就喺度即係咔咔咔咔咁喺度響啦。咁啊，於是乎咧，佢就隔住棟門大聲喺度鬧啦，即係話喂，你唔好亂嚟喎，你想點啊？即係無端端想開我棟門，你係咪揾錯門口啊？即係講咗呢啲一大堆咁嘅説話啦。咁但係咧，嗰啲擰門柄嘅聲咧就不停係咁繼續啦。咁於是乎咧，佢就即係有啲嬲，但係咧亦都有啲驚，即係唔知出邊嗰個咩人嚟噶嘛？唔知係咪想打劫定係點？咁於是乎咧，佢就即刻就走翻去房裏邊啦，就打電話落去酒店櫃台，就話而家咧即係有咁嘅情況，叫佢快啲叫啲保安上嚟。咁啊打完電話之後咧，又走翻去門口嗰度啦，即係睇下嗰個人究竟會唔會擰開道門啦。咁啊啲擰門聲亦都係繼續嘅。
咁啊到佢收尾咧，佢就真係忍唔住啦，咁啊再喺個防盜眼度望一望啦，咁發覺咧都仍然係漆黑一片，即係黑嘅原因應該可能就係即係出邊企咗個人喺度啊，咁啊變咗遮住咗隻防盜眼，咁所以就黑啦。咁啊於是乎咧，佢收尾咧就忍唔住啦，即係唔等保安嚟啊，咁啊整好咗門上面嗰個鎖，即係佢咪有個鎖咧，你拍咗埋去之後咧，你道門咧可以即係拉開一兩寸咁樣，但係其實道門都仲係 lock 住，即係人哋出邊嗰個人都衝唔到入嚟咁樣噶嘛。咁於是乎咧，佢就即係落咗嗰個鎖啦。之後咧，佢就真係咧就擰開道門，諗住咧就鬧出邊嗰個人啦。但係咧，當佢一開門嗰一剎那咧，突然之間咧就見到門外邊咧，其實根本上就冇人喺度喎。咁啊，透過幾寸位望咧，咁啊睇得唔係好清楚嘅啫嘛。咁佢係好疑惑啦。咁之後咧，於是乎咧，佢就即刻就閂翻道門，就解咗嗰個鎖先。之後咧就再次打開道門。咁呢個時候咧，佢一望咧，四周圍咧依然係一個人都冇。咁而特別嘅地方就係咧，佢間房咧其實咧就喺走廊咧大概中間位嚟嘅。咁即係話咧，如果一個人咧想拍完嗰道門咧，即係佢咁快開門想走咧，而走到見唔到蹤影的話咧，其實係冇乜可能噶。即係就算佢係即係飛快咁樣跑咧，亦都應該跑唔切嘅。咁啊，呢個時候咧，佢已經咧由呢個嬲咧就變到咧就有啲驚，即係奇怪噶啦。即係其實相隔幾秒鐘啫嘛，你2-3秒由佢即係拍門擰門到佢打開道門咧，即係咁短時間咧，即係如果佢反應到見到佢開門想走，即係做惡作劇的話咧，咁應該就走唔切噶啦。咁啊，而當佢伸咗半個身出去，即係門外邊呢度左望右望嘅時候咧，隔咗冇耐咧，個保安員咧亦都嚟到。咁個保安員就問翻佢啦，即係係咪你即係打電話去投訴話有人開你道門啊？咁就咁個人又話係啊係啊，即係頭先有人真係開我道門啊，但係唔知點解咧，我一開門之後咧就見唔到佢喎。咁之後個保安咧就同佢講，咁佢話嗱，我就都睇過噶啦，而家條走廊咧應該就冇人嘅，咁就係咁啦，我幫你巡一巡條走廊，睇下會唔會見到有人啦。咁於是乎個保安咧就行咗一輪啦，咁啊發覺都係冇人嘅，即係冇啲陌生人即係出現啦。咁之後，身邊個保安就翻嚟同佢講啦，佢話咁啊，可能係其他住客咧就開錯門嘅啫，咁應該都冇嘢嘅咁樣啦。嗱，我呢件事就即係我就寫低佢備案啦。咁今晚我啲同事再巡邏嘅時候咧，就多啲巡邏你呢一層啦。咁啊，防止啊再有人嚟騷擾你啦。咁收尾嗰個即係個主角咧就見到個保安都咁樣講，都覺得應該都啱嘅。咁於是乎咧，佢就閂埋門咧，就再瞓過。咁啊，自此嗰晚之後咧，就再冇咧擰門啊，同埋嗰啲敲門聲啦。咁由於佢呢件事咧，就基本上佢係擺咗上討論區度講噶嘛。咁啊，收尾啲人就即係都議論紛紛啦。咁有啲人就話佢可能係錯覺，有啲人就話應該一定係有古怪啦，有古靈精怪嘢啦。咁就當中咧有一個回覆咧就較為特別嘅。咁佢就同佢講，佢話咧其實咧你頭先即係最初咧喺防盜眼望出去咧漆黑一片嗰陣時候咧，其實咧應該係咧出邊咧嗰個人，即係唔知係人定係靈體啊。佢當時咧又係咧揾隻眼咧控埋咗去防盜眼裏邊嚟啊。即係你望到佢嘅黑色咧，其實咧就係對方隻眼嚟嘅。咁啊，當佢呢個 post 一出之後咧，即係大家都開始咧先至恍然大悟。咁啊，個個都話即係覺得呢個經歷咧就非常之可怕咁樣啦。不過咧就幸好咁就即係嗰個主角都講翻，咁收尾其實即係自從個保安嚟咗之後咧，咁就亦都冇再即係有嗰啲敲門拍門聲噶啦。不過咧就經嗰個網友咁樣同佢講咧，佢話原來曾經咧就係同出邊嗰個即係唔知靈體定係人啦，即係眼對住眼咁樣對視過咧，佢自己諗翻起都覺得咧就好心寒啊。好啦，咁跟住落嚟呢個故事咧，就係喺一個 Facebook 群組咧靈異公社裏邊咧睇到嘅。咁就關於呢一對馬來西亞嘅母子咧，就跟旅行團啊，咁就去咗台灣旅行。咁啊喺酒店裏邊咧發生咗一啲咧奇怪嘅事。咁啊其實咧本身咧個樓主，我哋求其發個名俾佢啦，就叫佢做當阿 May 啦。咁阿 May 咧就本身咧佢自己係有啲靈異體質嘅。咁啊基本上佢去啲殯儀館啊、墳場嘅時候咧，佢都會咧就覺得有啲唔舒服啊。即係佢就唔係見到嘢嗰種嚟嘅。咁只要咧佢去附近咧一有個靈體之類嘅嘢出現的話咧，佢就會有頭暈啦、頭痛啦、作嘔啦呢啲情況出現嘅。咁啊通常咧佢一離開咗個地方之後咧就冇事噶啦。咁就話說咧，咁佢哋就跟團去台灣啦。佢哋咧入住咧就係呢間咧，佢就即係打咗個 X 嘅，佢就話即係台北花 X 大酒店。咁啊，但係其實如果你上網一查咧，呢個名咧其實即係相配翻嘅咧，就只不過係只有呢個台灣花園大酒店嘅啫。咁我諗應該都可能係依間噶啦。
咁就佢繼續講啦。咁佢哋話第一日行程完咗之後咧，咁就架車咗佢哋翻酒店啦。咁之後個導遊就派房啦，咁就派咗佢哋去其中一間房嘅，咁就唔係尾房之類嗰類嘢嚟嘅，咁啊係啲即係中間位置嚟嘅。咁啊於是乎咧，佢同佢媽咪拎住張時卡咧，咁啊去到開間房門啦。咁啊當佢咧其實行緊間房嘅時候咧，佢已經覺得個人咧有啲奄奄悶悶咧，就唔係咁舒服噶啦。咁但係當佢都初初都唔理啦，咁就收尾當佢媽咪佢哋開咗道門入咗去嘅時候咧，佢就覺得咧佢之前唔舒服嗰個壓力咧，應該就係嚟自嗰間房嘅。因為咧當佢入到間房之後咧，佢就覺得咧個心口咧即好似俾人壓住咁樣，即係呼吸都有啲困難。咁之後咧，佢平時嗰啲即係靈異體質嗰啲感覺咧，就全部出晒嚟啦。即係又覺得個心口即係翳住啦，又覺得頭痛啦、頭暈啦，同埋作嘔咁樣。咁如果當時嘅情況咧，亦都比佢平時咧遇到嘅情況嚴重啊。咁即係照佢所講咧，即係就算佢去墳場或者殯儀館之類嘅地方咧，嗰個感覺咧都冇佢當時咁強烈啊。咁佢話嗰當時嗰個感覺強烈到咧，係佢嘅心咧。即係直情唔知個身體唔舒服啊，個人咧都開始啲意識咧都開始模糊起嚟，淨係覺得個人咧就好亂。咁咧佢因為平時咧咁佢都即係見慣呢啲嘢啦，咁佢都即係有自己一套嘅方法嘅。咁啊通常咧佢如果佢念一陣經咧就會冇事噶啦。但係咧佢話佢嗰剎那，即係佢心係諗到自己想念經嘅，但係咧就唔知點解就念唔到出嚟，即係個心咧係好亂好亂咁樣，即係好似冇咗自覺咁樣。之後想念嗰個經咧都念唔到，佢話個情況係直情個人係亂到咧，即係模糊到係佢真係想，即係佢想叫啊觀世音菩薩嘅佛號，即係就咁叫個佛號啫，都叫唔到啊！咁跟住人佢辛苦到咧就係踎咗喺地下度嚟，咁佢媽咪都覺得佢唔妥啦，就即刻問佢咩事啦，但係佢都唔識得答佢媽咪啊！咁佢實淨係知道咧當時咧個人咧就好亂，個腦裏邊咧就覺得個身體咧有一剎那咧好似唔係自己咁樣。咁佢就覺得自己忽然之間咧就唔知點解就有大笑，大笑完之後咧就好似咧好崩潰咁樣咧就喺度痛哭喺度喊。咁啊佢阿媽見到啲咁嘅情況，同埋都知道佢個女嘅底細噶啦，咁啊應該知道都係嗰樣嘢噶啦。咁但係咧喺當時嚟講咧，佢又唔知自己應該做啲咩好喎。即係佢淨係喺耳邊就即係又係念嗰啲南無阿彌陀佛嘅之類啦。咁但係咧就對佢個女個情況咧就冇乜幫助。咁佢個女咧依然仲係咁樣就即係一時就笑一時就喊，好似失晒理智咁樣。咁就呢個時候咧，佢心尾都覺得有啲唔妥啦。於是乎佢就下意識咧就唯一辦法就係打電話俾嗰個領隊啦。咁啊即係叫個領隊過嚟睇下佢發生咩事，揾下睇下有冇人可以幫手之類啦。咁啊個領隊咧一嚟到一睇咧，就知道佢有啲唔妥。咁原來咧個領隊咧本身咧就有心尾就知啊，即係佢傾翻偈先講翻就知。個領隊本身有陰陽眼嘅，但係咧佢就奇怪喎，佢就即係冇去到學嗰啲咩道術之類嗰啲嘢，佢就反而咧就走去信咗教。咁啊，由於佢亦都係見得多啊，經驗即係都充足啊，咁佢就見到嗰個阿 May 咁樣嘅情況咧，佢就知道佢應該就係俾鬼上身㗎啦。咁啊，於是乎咧，佢就即刻咧就即係同佢媽咪兩個咧就夾手夾腳咧，就將阿 May 咧就扶咗在張床上邊。咁跟住嗰個領隊咧就開始咧就捉住阿 May 隻手咧，就開始喺度念經，即係念個天主教嗰啲經。咁啊，其實個導遊收尾就講翻佢都有，佢話咧其實佢即係純粹佢係信教嘅啫，佢就唔識驅鬼嘅。咁只不過咧就即係喺當時嘅情況之下咧，就唯有即係捉住佢嘅手念經啊，即係睇下可唔可以安撫到佢咁嘅解嘅啫。咁點知咧就當佢念經咧念咗大概10分鐘到啦，咁啊居然有效喎。阿 May 嗰啲唔舒服咧就慢慢開始咧就緩和咗起上嚟。咁之後再過咗一陣間咧，阿 May 就開始咧就冇即係突然之間好翻啦，就再冇唔舒服啦。咁之後咧嗰陣時個領隊咧就奇怪喎，佢就唔知點解咧，即係聽佢媽咪講翻啊，佢就不時咧都望住咧佢間房咧嗰啲梳化，即係通常咧酒店房大家都知㗎啦，即係通常你除咗張床之外，咁你可能有張書台，咁啊有張書台凳啦，咁另外一邊就可能係有個茶几，有張梳化，有啲燈喺度咁樣啦。咁佢就咧話嗰個領隊咧就不時就望住嗰個梳化嗰度喺度注視。咁啊，收尾咧個領隊咧就收尾就同佢個媽咪講，因為佢啲行李都未拎出嚟噶嘛，咁啊叫佢媽咪扶住咗佢個女咧就離開間房，咁佢咧就幫手咧就搬咗行李出去，咁收尾咧佢就幫佢哋喺酒店嗰度咧就換咗第二間房嘅，咁而收尾換咗第二間房之後咧，阿 May 亦都唞咗一陣間啦，咁就開始咧個人就即係正常翻上嚟啦，就即係咩事都冇啦。
咁佢就媽咪就同嗰個領隊就即係坐咗喺床側邊啦。咁之後後尾就慢慢可以即係可以自己個人坐翻起身上嚟。咁啊，於是乎佢就同佢哋講啦。佢話頭先一入房咧，就覺得咧突然之間咧就有股寒意啊喺前邊咧衝埋去度。咁啊，直情喺個心口嗰個位咧就衝咗入去個身裏邊。之後咧佢就覺得即係嗰個冰冷嘅感覺啊，就由佢心口咧不斷咧就向我全身咁樣蔓延，即係成個人咧就好似咧突然之間入咗冷氣房裏邊咧，但係嗰啲凍嗰啲感覺咧就喺個身體裏邊發出嚟嘅。咁之後咧佢就開始咧就感受到頭先佢所講嗰啲嘢啦。咁佢同佢媽咪同個領隊講，佢話咧其實佢應該知道頭先咧係個靈體上佢身噶啦。咁佢話咧嗰個靈體咧其實好似話都好慘噶。咁就佢唔知係即係自己輕生啦，定係咧俾人即係謀害咁樣，所以咧就即係死咗喺嗰個酒店房。咁所以咧佢就想揾佢幫手咁樣。咁點知咧嗰陣時咧嗰個導遊就講啦，佢話你唔好信佢啊！即係啲魔鬼咧就即係好中意講大話呃人噶，即係佢應該咧就係睇見你咧就覺得你本身個人個體質就容易上身啊，同埋你個人咧即係心地好啊，咁佢咧就應該就係咧就即係講大話咧，想迷惑你咧，就想唔知幫佢做啲咩咁樣嘅，即係可能係想離開間酒店嗰間房啦，或者係其餘之類嘅事啦。咁佢就話你千祈唔好諗住同情佢咧，你就即係諗住去幫佢。因為咧，佢哋嗰啲魔鬼咧，好中意咧呃人哋咧去做一啲嘢嘅。咁啊，而家其實離開咗間房咧，佢應該就冇跟嚟噶啦。咁啊，你應該都冇事。咁樣就唔好再諗佢啦。咁之後後尾啊，算啦，即係同佢媽咪都聽佢講啦。咁就即係收拾心情，就當件事冇發生過。咁啊，收尾就繼續休息啦。咁就收尾佢哋換咗房之後咧，就的確亦都冇咩靈異事件發生嘅。咁佢哋收尾玩嗰個行程咧，亦都繼續。咁但係咧，收尾咧反而怪咧，就怪在嗰個領隊啊！嗰個領隊咧，即係佢唔係導遊啊嘛，導遊要即係成日同佢哋講嘢，介紹啲嘢俾佢哋。咁領隊有時係照顧下佢哋，即係啲細節上邊嘅嘢嘅啫嘛。咁就但係見嗰個領隊咧，就成程個人咧都好似咧就心神恍惚咁樣啊！即係自從嗰晚之後，咁就覺得佢咧就成日都好似有時呆呆地咁樣，就唔知佢發生咩事。即係有陣時咧就自己咧口噏噏咁樣，咁佢哋就懷疑啦，佢話佢自己喺度念緊經啦，但係就唔肯定嘅，唔知係咪嘅。咁就呢個情況咧，直情就收尾就到佢哋離開咗啦，即係旅行完咗啦。咁因為領隊係跟翻佢哋，即係同佢哋住同一笪地方噶嘛，咁啊都跟翻佢哋翻馬來西亞噶嘛。咁佢就話咧，嗰個領隊咧，收尾咧，就算翻到馬來西亞咧，依然呢度人都係吽吽豆豆咁樣。咁啊 May 同佢媽咪咧就懷疑咧，即係嗰日咧阿 May 就幾乎有事啦，但係嗰個領隊就嚟到就念經幫咗佢啊嘛。咁但係唔知係咪嗰個靈體咧，收尾就即係唔知係遷怒於嗰個領隊啊，定係個領隊身體上面有啲咩特質係覺得佢啱用，因為佢本身係有陰陽眼噶嘛。咁變咗咧，應該可能有機會咧，就係個靈體咧就見搞唔到阿 May咧，之後咧就反而咧就跟住咗嗰個領隊啊，所以咧就令到佢自從嗰晚之後咧，成個旅程咧個人咧都心神恍惚咁樣。咁啊，結果翻到馬來西亞咧，亦都咧就冇改善啊，即係直情落咗機之後都冇改善。咁啊，收尾阿 May佢哋都好心嘅，就同嗰個領隊講，佢話睇佢個樣都好似有啲唔妥。咁啊，佢話雖然大家宗教唔同啦，咁啊唔知佢信唔信啊。咁佢哋就有開，即係佢拜開嗰啲佛廟啊，同埋即係有識嘅師傅嘅。咁就俾咗個聯絡佢，佢就話如果你覺得有唔妥咧，你就試下揾啲師傅幫手啦。咁但係咧，嗰個領隊咧就即係佢唔係話24小時全部成日時間都係迷迷糊糊咁樣嘅，有啲時間佢係正常嘅。咁佢就即係話多謝啦，佢話因為佢信教嘅，咁佢就唔會即係做呢啲嘢噶啦。咁就佢應該就翻到去嗰個教會咧，咁啊應該就可以試下揾佢啲弟兄咧，或者係揾嗰啲係，因為天主教我唔知應該係神父定係叫做牧師啊，係邊種啦？即係佢意思即係揾嗰類嘅即係神職人員啦，應該就可以幫到佢咧，就冇事噶啦，就叫佢哋唔使擔心。收尾個旅程完咗，大家都各散東西啦。咁阿 May 本身咧就身體咧就再冇咩唔多妥，咁樣咧佢就唔知道咧嗰個領隊咧收尾個情況咧究竟咧就係點樣啦。好啦，嗱咁跟住呢個故事咧就喺網上面睇翻嚟嘅。嗱咁啊留言嗰個咧就淨係話咧地點就喺台灣，但係咧就詳細酒店名咧就冇講嘅。咁啊酒店佢就話就係近住喺西門町嗰度嚟嘅。
咁啊，成件事短短地咁就唔係太恐怖嘅。咁啊，樓主咧就係女仔嚟嘅，咁佢係同佢男朋友咧就去台灣旅行啦。咁啊，佢哋玩咗一日之後咧，其實都好攰噶啦。咁啊，食完飯翻到酒店之後咧，沖完涼咧就玩咗陣手機咧就瞓覺噶啦。咁就瞓覺嗰時，佢哋就熄晒燈瞓嘅。咁就瞓到半夜嘅時候咧，咁個樓主咧就覺得咧自己個頭髮啊就好似咧俾人扯住咁樣。咁啊，就係呢種扯住嘅感覺咧，咁啊整醒咗佢嘅。咁其實咧，佢起初以為咧就係佢即係瞓覺嘅時候啊，佢男朋友紮住咗佢啲頭髮，所以佢就覺得好似俾人扯住咁樣。咁於是乎咧，佢就輕輕推開個男朋友啦，之後自己就轉個頭過去就撥一撥自己啲頭髮，咁就等佢唔好扯住啦。咁於是乎佢就唔理啦，就繼續再瞓覺啦。咁啊，當佢再瞓下嘅時候咧，佢又覺得自己啲頭髮咧，即係好似又係俾嘢扯住咁，咁就好唔舒服。咁今次咧就唔係感覺咧，好似喺側邊一側俾人扯住咁樣，而係咧好似咧有兩隻手咧就喺佢頭殼頂上面啊，即係好似我哋去髮型屋咧，人哋幫你洗頭咁樣咧，就喺頭殼頂上邊咧有人咧就扯起，即係用兩隻手一齊，即係手指同手指之間夾住佢啲頭髮之後就扯起佢咁樣。咁佢又即係覺得奇怪啦。即係照計，如果佢男朋友紮住佢啲頭髮，即係就唔會喺嗰個角度紮住佢嘅喎，變咗係喺個頭上面嗰度嚟紮。咁但係其實嗰度就係個床頭嚟噶嘛，咁基本上就企唔到人，咁冇理由佢男朋友可以伸隻手過去咁紮住佢啊。咁於是乎咧，佢就慢慢擘大隻眼睇下究竟發生咩事啦。咁啊，就當佢擘大隻眼嘅時候咧，佢就發覺自己咧就唔喐得啦。咁啊，即係俾鬼紮啦。咁啊，而嗰個時候咧，佢可以擘大眼睇嘢嘅。咁佢擘大眼咧就見到咧，即係佢就望唔到自己上邊啦。咁啊，淨係見到自己側邊嗰啲位啦。咁就見到咧，當時咧突然之間有個咧細路仔啊，即係大概都係6、7歲嘅男仔左右啦。咁就企咗喺佢嘅床邊，即係大概係佢嘅腰隔離左右啦。咁個男仔咧就將隻食指咧就擺咗個嘴度前邊啦，即係做咗個唔好出聲咁嘅手勢啦。咁啊，呢個時候個樓主都已經即係個女仔啦，都知罩忌噶啦。咁你又俾鬼紮，之後直情今次一擘大眼仲見到個僆仔喺度，咁冇理由夜媽媽有人個僆仔可以走入去間酒店房噶嘛？咁即係個僆仔應該都係啲鬼魂嚟噶啦。咁啊，開始個心已經覺得好驚噶啦。咁佢啊，但係嗰陣時咧，嗰個僆仔咧就同佢即係做咗個船唔好出聲個手勢之後咧，就突然之間喺個身上面就攞咗把刀仔出嚟。之後咧，佢就慢慢咧就行前去佢個人嗰度。就行到佢個頭隔離啊，之後咧就慢慢咧將把刀咧就伸向佢個頭度。咁嗰陣時咧，樓主就唔知道，因為係自己驚個頭暈低咗啊，定係嗰個鬼魂咧就用咗啲咩方法，就令到佢咧就斷咗片。咁佢結果咧，收尾就失去咗知覺啦。之後就收尾到咗第二日啦。咁佢醒翻嘅時候咧，咁佢又即係見到身體上邊又冇咩事喎，個人又喐得翻啦。咁佢就諗。即係其實佢都分唔出究竟琴晚見到真係見鬼啊，定只不過係發噩夢。即係其實因為兩樣都有可能噶嘛。咁所以咧，佢都係半信半疑嘅啫。咁佢男朋友見佢兩個起咗身之後，大家又要起身刷牙洗面，咁啊準備落酒店度食早餐之後，就再出去玩啦。咁啊而就喺嗰個樓主佢即係離開咗張床嗰剎那，咁佢就望一望自己張床嗰度，咁佢就發覺咧就有一執咧頭髮咧就係佢自己嘅，就喺嗰張床度啊。咁就咧好明顯即係。大概幾大執咧？即係大概一隻手指多少少咁嘅粗度啦，其實都幾大執啊！咁啊長大概係4、5寸到，即係俾人剪咗4、5寸到。咁佢就話咧，見到嗰執頭髮咧個切口咧係好平整嘅，咁啊好明顯係俾嘢切割咁樣切出嚟啦，就唔係自己自然咁樣甩出嚟嘅。咁喺一剎那咧，咁個樓主就知道咧，自己即係琴晚見到個僆仔即係拎把刀出嚟咁樣伸向佢咧，原來就係割佢個頭髮。即係而且佢又可以當時就可以肯定啦，即係琴晚就見到嘅一切咧就唔係發夢啦。咁就真係有個細路仔個鬼魂咧，就攞把刀出嚟咧，就切走咗佢一啲頭髮。但係點解嗰個細路仔要切佢啲頭髮啦？同埋切佢啲頭髮究竟有咩用咧？呢樣嘢咧佢就完全唔知道啦。咁但係咧佢個心裏邊都驚嘅，即係覺得都即係唔知嗰隻鬼究竟係想有啲咩意圖啦。咁啊，所以咧，收尾佢都冇留低咗執頭髮，佢就將嗰執頭髮咧就拎起咗。咁啊，自己揾紙巾包住咗之後咧，就擺咗喺自己個即係手袋度啊，即係唔想留低咗自己身體上面嗰啲部分喺個酒店嗰度啦。咁佢擺咗落手袋裏邊之後咧，咁就結果就繼續同佢男朋友去食早餐啦。食完早餐之後就出去玩啦。咁啊，幸好嘅就係咧，就件事咧就只係咧發生到咁樣啫。
咁到佢嗰晚再翻到酒店住咧，就夜晚瞓覺咧，就再冇咩奇怪嘅事發生。咁而跟住旅程嗰幾日咧，亦都係正正常常咁咧，就即係冇特別事發生嘅。但係唯獨是點解嗰晚嗰個會走咗個細路仔個鬼魂嚟砸佢同埋剪佢啲頭髮咧？呢樣嘢咧就到而家都不得而知。不過咧佢就收尾咧亦都咧將嗰執頭髮咧就冇留低到喺個酒店度嘅，佢亦都係收尾咧就帶咗喺身邊咧，翻到嚟香港咧先至抌咗佢嘅。好啦，嗱咁今次嘅故事咧就嚟到呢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啊又要提一提大家啦。咁如果大家咧有啲咩親身嘅靈異經歷啦，咁或者係聽翻嚟嘅靈異經歷都好，咁如果你想同其他聽眾分享的話咧，咁就可以投稿俾我。投稿咧用錄音咧或者文字嘅形式咧都可以嘅。咁啊投稿個網址咧就喺呢度。咁好啦，嗱咁今期嘅節目咧就係咁多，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